日就第一次試呢部機，咁感覺都好神奇，係啦，因為佢其實只係捉住部機咁樣，咁但係佢測出嚟嘅嘢都好準。咁亦都好快捷就測到啦。係啦，好快捷，係啦，即係只不過係捉住佢一段好短時間咁樣。同埋我又唔需要話特別講啲乜嘢。高小姐你好啊，咁今日咧就試咗我哋部 Healy 量子嘅調頻機啦，咁有咩體驗啊？或者有咩感受啊？我本身其實都係一個會接觸啲身心靈嘅人啦，咁今日就第一次試呢部機，咁感覺都好神奇，係啦，因為佢其實只係捉住部機咁樣，咁但係佢測出嚟嘅嘢都好準嘅，咁亦都好快捷就測到啦。係啦，好快捷，係啦，即係只不過係捉住佢一段好短時間咁樣。同埋我又唔需要話特別講啲乜嘢。佢就已經測到。係啦，淨係要咗你個名啦，同埋你影一張相啫。係啦，咁乜都冇任何資訊底下，佢就憑部機去測你嘅磁場啊、你嘅信息啊，咁就都反映到你嘅狀況出嚟。有一啲嘅狀況可能你自己都唔係好知道嘅添，係咪啊？冇錯，即係會令我更加知道其實我有啲咩方面要改善咁樣咯。從而達到我嘅目標。跟住另外咧，今日你個朋友都有測啦，就啱啱亦都做咗訪問。咁咧你哋兩個真係互笑喎。係咪即係覺得咧有啲係你睇到佢，跟住佢又睇到你，跟住大家就覺得哇原來係咁樣嘅，係咪啊？冇錯。係啊，覺得即係我嘅朋友係一個好有慧根嘅人啦，所以都即係同佢呢方面會有啲共鳴咯，係有時。咁我都講一講呢部機咧，就唔單止係測嘅，佢另一方面係幫我哋調嘅咁樣。咁遲啲可以睇下我啲影片咧，了解多啲啊。好，thank you，多謝你嘅分享。